好啦，大家好，我 Michael 啦，咁今日咧嗰度有拍片啦嚇，係啦，嗱，咁今日咧咁樣就想同大家介紹呢個咩嘅雙子星嘅咩嘅黑加侖子味嘅咩棉花糖啦，係啦，嗱咁呢個咧就手上拎住呢個就係啦，係啦，咁呢個嘅。咁呢個咩棉花糖咧，咁其實可能咧，即係可能仲要係雙子星啲嘅嗰啲咩牌子嚟㗎啦嚇，係啦。咁其實可能咧呢個應該都幾好食嗰啲棉花糖，係啦。嗱，因為其實可能咧，我嗰度咧，我已經有好長時間咧，我都好耐都冇食過棉花糖嗰陣啦嚇，係啦。但係其實可能咧，我諗翻起咧，其實可能咧嗰度即係可能係。即係可能咧，可能係即係買翻一包棉花糖過嚟試下先啦嚇，因為其實可能咧，我嗰啲可能咧，我都有成10年時間咧，我都好耐都冇食過棉花糖喎，即係咩 marshmallows 嗰啲咧，係啦，即係 marshmallow 啊嗰啲咧，即係可能咧，我呢排咧，我都好耐都冇食過棉花糖。我對於上一次咧食過咩棉花糖咧，嗰啲都唔知幾時嘅事講真啦，係啦，喺呢度嗱咁咧喺我手上呢個攞住咩棉花糖嗰啲咧，其實可能嗰啲就係雙子星嚟嗰陣嚇，係啦。嗱咁其實可能咧，我就係好似係我係今個月咧，其實好似係即係咧，我而家對啲雙子星咧就開始有興趣嗰陣啦，係啦。咁其實咧啲雙子星咧，其實可能咧本身可能咧，可能佢都係分男同女㗎真啦。即係其實係咧，佢有個咩 Kiki 啊，同埋咁樣 Lana 嗰個嘅嗰啲嘅咩個兩個啲嘅嗰啲嘅好似嗰啲嘅。咁樣啲嘅兒童嗰啲，好似啲嘅細路嗰啲咁啦嚇，係啦，嗱，係啦，咩時候可能咧，我哋啲雙子星咧，咩時候可能而家都係興趣喎，即係其實可能咧，我攞翻起咧，我喺淘寶嗰度咧，我就塗咗啲咩啲嘅枕套啊，嗰啲再咩塗咗咩棉嘅咩被啊嗰啲啦，咁仲有咩訂咗咩？可能再啲咩水晶球啊，可能仲有啲咩？可能訂咗咩嘅咩掛件嗰啲啦嚇，係啦，咁訂咗啲咩掛件咧？嗰度好似係即係訂咗3個啲人咧，就嗰度咧就喺我碌架床上邊呢度啦嚇，係啦。係啦，咁呢度咧，我嗰度遲啲可能咧又拍翻俾個開箱淘寶開箱系列咧，嗰度就拍翻嗰啲咩嘅嗰啲嘅，就拍翻咩嘅淘寶開箱系列咧，嗰度就係啦，就拍翻俾淘寶開箱系列咧，嗰度就話咩開箱嗰啲啦嚇，係啦，喺呢度嗱，咁咧我手上揸住呢個咩棉花糖嗰啲咧，其實可能咧佢呢個係可能係黑加侖子味嚟㗎啦嚇，咁其實可能咧佢任何個都係㗎真啦嚇，係啦。嗱咁咧，佢呢個咩棉花糖咧，其實可能咧，佢雖然食落去咧，其實可能咧，因為其實可能咧，佢本身係食落去咧，好似有啲少少似啲咩棉花咁嗰陣啦，係啦，同埋咬落去咧，好似係可能有啲硬硬地嗰陣啦嚇，係啦。嗱，其實呢個咩棉花糖咧，其實可能咧唔知諗翻之前咧，唔知諗翻之前咧，我嗰時都係食過嗰陣咧棉花糖，係啦。而家啲咩棉花糖咧，其實可能咧嗱，佢呢度咧佢入邊咧，可能咧佢有啲係。即係咧，我唔係好知有幾多粒喺入邊㗎啦嚇，係啦，我就知道咧，其實係咧，佢全部咧可能嗰啲都係黑加侖子味棉花糖嚟㗎真啦，佢全部入邊都係㗎真啦，係啦，嗱咁咧，佢呢個雙子星咧，其實都幾得意㗎真啦嚇，係啦，又得意啦，又可愛啦，即係其實可能咧，我都抵制唔到咩個可愛咩嘅誘惑佢，即係尤其是咩嘅雙子星咧，其實可能咧佢生得咁細粒咧，其實可能有啲可愛㗎真啦，係啦，即係好似可能咧，我睇佢哋兩個咧，好似係啲小似3至4歲啲細路仔一樣嗰啲咧，就好似佢都生得好細粒嗰陣啦，係啦。係啦，嗱咁呢個黑加侖子味棉花糖咧，其實可能咧，我嚟緊聽日可能咧，嗰啲人可能會拆出嚟食㗎真係，即係其實係咧，我嗰啲可能到時食落去啦，可能咧有啲咩黑加侖子，即係可能咧有啲嘅提子味嗰啲啦嚇，因為其實可能咧我本身可能咧我嗰啲都食黑加侖子嘅真係，黑加侖子咧其實可能本身食落去啦，可能咧有啲甜味喺度㗎真係嚇，係啦。喺呢度，係啦，但入邊咧，其實可能咧，佢話咩？可能咧有3種一啲嘅，就話咩有啲貼紙喺度，或者有啲 stickers 入邊。嗱咁其實可能咧，我喺後邊，我講到咧，我喺後邊可能咧，我都睇到啲貼紙喺後邊喎，真係正話，係啦，就喺呢度啦嚇，佢呢啲貼紙係佢收埋咗喺後邊喎，真係嚇，係啦，喺佢呢度咧，佢呢個罐嗰度咧，佢話咩就寫住咩話咩 freestyle sticker，就真係可能咧，佢有3個咩嘅咩風格嗰啲嘅貼紙喎，真係嚇，係啦，佢呢度就寫住啦嚇，係啦。嗱咁呢個咩棉花糖咧，其實我有部新聞咧，我就喺惠康買㗎啦嚇，我就喺惠康買嗰陣咧，佢話呢度咧話咩任選4包50蚊喎，就係咩嗰度我又唔買咁多啦，真係嚇，係啦，咁呢度可能咧佢本身係1包20蚊㗎，咁其實都係啲貴㗎真啦，係啦，佢1包20蚊啦，就係咁呢度咧就買咗2包嚟，咁呢度 double 咧咁即係40蚊咯，真啦嚇，係啦，咁呢度好似咧我記得有張單喺度㗎真啦，係啦。係啦，我嗰度咧，我本身咧，我真係尋日快翻嚟嗰陣啦嚇，我尋日先買嗰陣呢啲情況啦，係啦，嗱，我當初咧呢個咩棉花糖咧，其實可能咧我本身咧走去百田嗰間惠康咧嗰啲冇得賣㗎，就係佢百田咁樣嗰間惠康咧，佢係賣，我見到咧佢係賣咩 Hello Kitty 啊嗰個嘅
嗰個咁樣棉花糖㗎啦嚇，咁跟住可能咧我走落嚟咩南昌街呢間位，可能咧嗰度咧我就見到有呢個咩棉花糖賣嗰陣嚇，係啦，即係其實可能咧我呢排咧其實咧對於雙子星咧都係興趣，即係譬如話咩 Little Twin Stars 嗰啲咧，可能我呢排都係啲興趣嗰陣啦，係啦，即係可能咧我嗰度就買咗咩嘅 Little Twin Star，即係買咗呢個雙子星嘅咩棉花糖食啦嚇，係啦。嗱咁咩棉花糖咧，雖然可能咧佢全部嗰啲都係嘉年子味棉花糖嚟嗰陣啦嚇，係啦，佢全部可能咧佢嗰啲都係咩棉花糖嚟嗰陣啦嚇，係即係可能咧佢入邊嗰啲嘅煙味咧，可能應該都係一樣嗰陣啦嚇，即係其實咧佢全部都係嘉年子味㗎，但係佢後邊可能咧嗰啲寫住話咩 blackcurrant flavour jam 咁嗰陣啦嚇，係啦，即係啲 jam 咧可能佢入邊可能有啲咩果醬啲咩喺入邊㗎，就真係可能咧。佢係有啲嘅，除咗有咩嘅提子之外咧，其實佢呢個好似唔知隔離好似有個咩個紅會嗰啲咩，好似唔知咩嗰啲嘅嗰啲有啲咩紅會喺度啊，真係係啦。嗱，逢喺咧，你見到啲咁樣另外 Little Twin Stars 咧，其實係咧，你睇呢兩個咧，其實好似整到呢個好似呢個嘅嗰啲咩呢個圖案咁咧，其實好似係即係咧個 Kiki 咧，佢就喺後邊咧就孭住嗰啲嘅星星啊，咁跟住呢個嘅咩 Lana 咧，佢就喺揸住個咩嘅星星棒咧。跟住可能咧佢個髮型咧，可能咧佢就整咗嗰兩個嘅佢個頭髮嗰度，可能咧就紮咗咩嗰啲嘅，好似咩個餃子咁咧，即係可能咧佢呢個咧，可能咧係棉花糖嗰啲咁樣嘅啲嘅咩嗰啲咩限量版嚟嗰陣啦嚇，係啦，我唔係好知係咪個同學真係，因為其實可能咧我諗翻嚟咧，我諗呢個都係第一次食過真係呢個糖，係啦，咪呢個棉花糖，係啦。係咧，其實可能咧，佢呢個咩 Little Twin Stars 咧，其實可能咧嗰啲屬於咩嘅 cereal 咩嘅 characters 嗰啲嚟㗎，就係都屬於咩 cereal 嘅咩 characters 嗰啲嚟講真啦，係啦，即係可能咧我嗰度咁呢度咧，我本身咧我就買咗2包㗎啦嚇，呢度嚇，我就買咗2包啦，係啦，2包咧咁樣其實食嗰度40蚊㗎啦嚇，係啦，咁呢度後邊咧佢本身可能咧佢就送埋嗰啲嘅貼紙俾你嗰陣啦嚇，係啦，佢後邊咧佢呢度本身有個貼紙，佢嗰度咧收埋咗喺後邊嗰陣啦，係啦。係啦，呢度佢咁好靚咧，就佢嗰度送埋個貼紙俾我添喎，真啦，係啦，其實可能咧佢呢個係棉花糖嚟㗎咋嚇，我嗰度咧我就打算我打算連個聽日咧嗰度試下炒咗出嚟食先嗰度嚇，係啦，呢個棉花糖咧其實可能咧如果其他嘉年子味嘅話，其實可能咧我諗應該都唔難食過真嚇，咁其實咧你睇到呢個咩包裝嗰啲咧，其實可能咧一定就知係嗰啲咩棉花糖啊，其實可能咧佢寫落啲提子味嚟㗎咋，其實可能咧你都睇到咧，其實咧佢成包嘢乜顏色咧嗰啲紫色嚟㗎咋，正面左可能咧佢都係食落去嗰啲咩棉花糖咧嗰啲人都係提子味㗎真啦，係啦喺呢度。嗱咁跟住咧後邊咧我嗰度就係咁㗎啦嚇，係啦佢後邊咧嗰度係即係好似係唔知係可能咧佢就整唔知整咗啲咩落去啊嗰啲咩就散嗰啲咩做嘅，其實都幾得意㗎呢個情況啦，係啦。係幾得意咯，我真啦嚇，係啦，即係其實可能咧嗰啲嘅佢呢兩個咧，其實可能咧我就比較中意嘅咩嘅 Lana 啲咩女孩多啲啊，就因為其實 Lana 咧可能咧佢嗰度有得意咯，真啦嚇，係啦，我嗰度係咧我又中意佢咧就好似唔知人咧就坐喺咩嘅月亮船嗰度啊，咁跟住可能咧我就比較中意佢攞住啲星星棒嗰啲啦，就我嗰度人咧我都比較中意呢個 Lana 多啲嗰陣啦，係啦喺呢度。係啦，嗱咁啊呢度咧，我打算我嚟緊聽日咧嗰個試下炒咗出嚟食先啦嚇，係啦，因為呢個棉花糖咧，其實可能咧，我聽聞話咧，其實可能咧，我嗰度有成10幾年嗰度咧，我都好耐都冇食過棉花糖啊，就對於上一次食咧嗰啲都唔知幾時我真啦，係啦，我諗對於上一次咧，我食到咩棉花糖咧，我諗應該有，我諗應該都係小學嘅事嚟嗰陣啦嚇，我諗應該成10幾年前咧嗰啲先食過嗰陣啦，係啦，喺呢度，嗱。咁而家啲咩棉花糖咧，其實係即係可能咧，我嗰啲平時都好少食㗎啦嚇。咁其實可能咧，我一講起雙子星嗰陣時候咧，其實我可能咧，我就一諗起雙子星嗰陣時候咧，其實可能咧，我嗰度人咧，我之前可能咧，我有惠康行過嗰陣時候咧，其實好似唔知咧，就忽然之間諗起嚟咧，好似有個雙子星咩棉花糖㗎啫。即係其實咧，我一諗起咩個雙子星有啲咩棉花糖賣嗰陣時候咧，其實可能咧，我尋日咧我就即刻走去惠康買嗰陣啦，係啦。因為其實可能咧，我呢排咧其實咧。
我喺淘寶嗰度咧，可能咧就淘咗咩雙次星嗰啲嘢翻嚟咧，咩其實可能咧，我即係其實係咧，我一睇到咩淘寶咧，佢有啲咩棉花糖賣咧，其實可能咧嗰啲就令到我咧，可能咧就忽然之間諗起咧，就好似唔知可能咧，好似唔知係邊間位，可能好似係棉花糖賣嗰陣啊，係啦，即係可能咧就係而且可能咧我就一定要係咩係雙次星嘅咩牌子嗰啲咩嘅棉花糖㗎啦嚇，係啦，咁其實咧我記得係好似唔知人咧我走去咩某一間惠康嗰度咧，我記得我記得可能咧，我記得係有呢個咩雙子星咩黑加侖子咩棉花糖賣㗎真啦嚇，係啦，我記得係有喎，就係咩時候咧？我嗰度咧走去南昌間個間位可能咧，嗰度可能咧嗰度又有喎真啦嚇，佢嗰有得賣添喎真啦，係啦，不過講嚟咧，我嗰度咧，我都做完真係冇得賣添啊，因為其實可能咧你都知咧，其實咧咩棉花糖你有時擺得耐嘅話咧，其實可能真係即係點樣講咧？即係有時可能咧，而家啲咩棉花糖咧，可能咧你有時而家可能咧有時候可能會你就算冇得買嗰陣時候啦，可能呢有時候可能有時候可能係會收埋喎，就有時候可能咧你可能唔知收埋咗去邊啊，可能咧佢嗰啲佢冇擺出嚟嗰陣啊，係啦，所以話其實可能咧就趁住尋日嗰度可能咧有趁住尋日嗰度可能咧有啲少少機會嗰度買到咧，咁樣嗰度就買咗咩2包棉花糖翻嚟啦，就買咗2包㗎呢同講啦，係啦，就依2包啦嚇，係啦，就依2個啦嚇，就依2個啦，係啦，喺呢度。係啦，就呢2個咩棉花糖啦，呢個2個棉花糖咧，其實都幾好食喎，真啦嚇。係咁樣呢度嚟咧，咁樣就打算咧就買嚟試下食㗎啦嚇，呢度係啦，喺呢度係咁呢度可能咧，我嚟緊聽日可能我都會食過真啦嚇，係啦，我睇到時候可能咧食嗰啲咩味道睇點先嗰度嚇，係啦，喺呢度。咁好啦，咁呢個係即係咧，其實本身佢咩棉花糖咧，咁其實你佢除咗惠康咧，咩其實本身佢百佳又可能佢已經都得賣嗰陣啦，不過可能呢個價錢本身唔同嗰陣啦，係啦。係啦，咁其實可能咧，我見到惠康有得買咧，咁其實嗰度人咧就嗱聲咗，佢嗰度就快啲買啦嚇，係啦，喺呢度。咁好啦，咁呢度咧咁啱就食唔咁多先啦。咁如果打咗啲甜嘅話，你咁樣隨時就俾一團咁加下，屯門地個咩嗰個咩音心我呢個嘅 channel 啦，係啦，咁呢度就講啦，咁樣就揀啲少啲時間，你咁樣仲得拍片啦嚇，咁樣暫時咧下一條片咧仲加見面啦，咁啱就唔先啦，拜拜。